誒，余老師，胡老師，我發現到一個密封嘅盒，咁即係盲盒啦。咁我哋可以點樣拆解到入邊究竟裝咗啲乜嘢嘅咧？梗係可以啦！我哋透過探究物品嘅共同同埋不同之處，從而探究出盲盒裏邊放嘅係啲乜嘢嚟。咁究竟我哋可以點做啊？呢度有3種物品：泥膠、膠杯同埋積木。而家你可以放一個物品落去，然後我透過問題就可以探究到盒裏邊係啲乜嘢嚟㗎啦。咁叻，我唔信。不如你而家轉身先，好啊，等我試下放個物品入去，睇下你係咪真係估到先。得啦，我放咗啦，你可以開始。呢度有3個物品：泥膠、膠杯同埋積木。我透過提問了解佢嘅共同同埋不同之處，從而透過排除法就可以揾到盲盒裏邊嘅係啲乜嘢嚟㗎啦。嗱，咁咧，我淨係可以俾你問3個關於特徵嘅問題嘅啫喎，睇下你係咪真係得先。我諗到啦，第一條問題，我想問盲盒裏邊個物品係咪透光㗎？等我睇下先。係唔透光嘅。係唔透光嘅，咁即係膠杯唔係啦。等我諗下先，泥膠同積木，呢個軟嘅，呢個硬嘅。啊，我想問呢個物品係軟定係硬㗎？係硬嘅。係硬嘅，咁我諗應該係積木。不過我想問埋第3條問題，確認一下呢件物品可唔可以變形㗎？係唔可以變形嘅。我已經揾到晒3個物品嘅實徵，分別係不透光、係硬嘅，以及唔可以變形。符合晒呢3個條件，只有積木。咁我可以確認盲盒裏邊應該係積木嚟嘅。你好犀利啊！你真係能夠從混沌中揾到線索，知道盲盒當中裏邊係放個積木喎。你真係好叻啊！其實你都可以㗎，不如我哋調轉一下。今次等我考下你啦。而家我將其中一個物品放喺盲盒裏邊，而你係唔可以睇㗎。透過提問佢哋嘅共同特徵同埋不同之處，從而揾出盒裏邊放嘅係啲乜嘢啦。好，今次等我表演下啦。可以啦。咁究竟盲盒入邊嘅物品係輕定係重嘅咧？等我睇下先，佢哋3個都咁輕。不如你再問下第2個問題啊！咁啊，我諗到啦。咁究竟入邊嘅物品係軟定係硬嘅咧？今次問得好好啊！個物品係軟嘅。哦，軟嘅。我諗到啦，積木同埋膠杯都係硬嘅。只有泥膠係軟嘅，所以我認為盲盒入邊嘅物品應該就係泥膠啦。冇錯啦，我哋喺過程中要留意物品嘅關鍵特徵，從而作出準確嘅提問，先至攞到有用嘅線索，幫我哋破解謎團㗎。平日我哋會喺課堂當中讓學生做實驗嘅操作員，而今次我哋會透過一連串嘅探究同埋提問，讓學生變身成為數據偵探，體驗一下科學家點樣從混沌當中揾線索、解決問題。冇錯，我哋喺日常生活中要有多啲嘅好奇心，就能夠燃點我哋對科學探究嘅熱誠。科學並唔係背誦知識，而係學會點樣思考。透過呢個活動，讓我哋嘅學生化身為數據偵探。記住，機會係留俾識得提問嘅你。